發覺咧，我哋咁多個都係一食嘢就唔多點想出聲。食不言，寢不語啊！好差。咁我哋要做嘅嘢㗎嘛。食咗先。開始辣啦！開始 feel 到舌頭尖辣啦，條脷尖開始辣。哇！唔多罐啦。啊田雞喎！哇！新鮮㗎。哇！而家點解我會選擇嚟呢度係有原因嘅。哇！有啲咩啊？望望先，肥牛啦。哇！仲喐緊嘅田雞腳。仲有咩啊？呢個係魚皮餃，好大隻。係啊。呢啲咧？午餐肉啊？牛腩粒。中間大腸啦，油炸鬼都有。呢個咧就係佢嘅所謂唔係呢個白花樣魷魚，唔係白花樣油炸鬼。啲條雞 close up 先，仲識喐佢頂你個肺。仲有而家好興嘅雙滑、墨魚滑同魚滑。蝦滑係咪啊？哇！雞係咪要加水嚟睇？算係啲雞翅。不但係點解食雞煲一定要咧？通常嗰啲鋪頭咧一定同你講，你食埋啲雞先叫加水嘅。咁咪咁因為啲雞咪柴咯。哦，即係其實本身如果你淨係開始食雞嘅時候，就盡量係保持乾身嘅嗰啲。係啊，佢入邊有啲汁適量嘅汁，咁嗰啲雞就唔會太柴。有之後加水嘅啫。加湯。咁啊好鹹，有最驚食雞煲你個湯唔係打邊爐好鹹。啲咧，有技巧啊！你個湯就唔好落味。個湯唔好落味。唔好落味，普通係咪普通雞湯啊？係就咁倒落去。你睇都算 OK 靚啦，真係好似啲肥牛望一望先，肥牛好少影影，喂好靚喎，又幾靚。但最少唔係揸流灘嗰啲咁肉補先。係啊，唔係全肥嗰啲嘛。夾塊睇下先。我食牛肉好衰嘅，我唔係食俾佢牛味嘅，我係咧睇佢咧肥瘦均唔均勻。我係比較中意食日頭食化，呢個都幾均勻。同埋咧，都 OK 雪花。上面咧好似多好多啊！ OK 啦，梗係啦，我哋少則4條友，多則5條友食啊！今日真係。不過嗰時候香港飛機多㗎。加油啊！咁多位，4份一隻雞嘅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點解？要食油喎。咁食啲油。啱食完呢個雞煲做早餐啊，就可以食呢個邊爐做 lunch。宵夜，我哋你翻工嗰陣時，我唔方便出嚟瞓覺。威啊！搭馬咯，英雄主義咯。好味，真係唔該晒。開始嚟㗎。開始。我頭先開始覺得脷尖已經辣啦，唔避嘅，佢係好嘅。即係頭先講我好怕食麻辣嘅，即係咁避嗰種感覺好鬼衰。而家係辣，但係 OK 嘅感覺。OK，好在少辣。唔難受。如果大家怕食辣嘅，咪嗌微辣咯。係啊。仲可以嗌唔辣添啊！咁你呢啲雞煲都係靠個麻辣膏嚟調味嘅啫，個辣椒膏最主要係咪辣椒膏同埋咩？最主要就係你通常呢啲咧，花椒、辣椒，辣椒有乾，有啲乾，有乾濕啲新鮮，跟住有啲花椒油。有啲人咧就中意落少少嗰啲咩柱侯醬、沙爹醬炒一炒佢一齊煮。係啊。係咪突然之間發覺冇啤酒飲，你爭緊啲嘢？啊，你又可以飲得啫，呢個唔飲得先啦，首先。係嘅，唔開心。晚上倒屎嘅，你公司刻薄你啫，你公司出晒咩刻薄㗎啦，全香港都知㗎啦。唔好講啦，假成個好人嘅。唔係炸街咩你？炸街咪即係假成，有分別咩？唔係，老豆同個仔啊嘛。咁就係。仲有冇雞？我哋用啲撈撚起晒先。
喂，雞煲樣嘢就會好正，即係好似咁一路食咧，佢呢個又好喎，佢應該諗過咧，佢又唔係太熱啫喎。佢較細咗。佢較細個，唔係佢呢樣好緊要。嗱 keep 住，其實 keep 住熱熱地食，係啊你係快啲食。唔係有啲調翻轉啊，開大咗個火啊，搞到個煲黐底。係啊，黐底個煲雞又乾。我曾經有個經驗咧，喺出落大雨、黃色暴雨警告嘅情況之下，坐喺出邊食打邊爐啊！咁撚型，濕鳩㗎。乜都濕晒㗎喎，呢邊菜加晒㗎喎。有嘢遮住啊！嗯。哇！但係個風味真係唔同。喂，但係出到去咪好無間道義嗰啲 feel 咯，即係阿吳俊宇同阿曾志偉坐喺街邊打邊爐正。唔係，其實我冬天去好中意咩咧？你講起打邊爐，我係好中意喺嚴冬啊，得個10幾度嘅時候咧，食煲仔飯，但係一定喺出面食。好啦，知唔知點解？加水。加水，誒，加水。講埋先，知唔知點解？嚴冬嘅時候出去出面食煲仔飯，唔係。而係咧一路食嘅時候，望住出面啲人斯斯縮縮凍緊出嚟嗰個街，凍緊出嚟嗰個街有幾多暖？好熱啊！講起嘅啫。點咗轉位先。嗯。嗰個咩安格斯啊？第二個嗰個。哦。唔該晒。好 service。好，幫我讀啦，唔該。點啊？點問佢啦？好多係。又換咗佢。酒樓式服務。唔該晒。喂，180嚟講好大喎。真係㗎。你同大家講咩啊？睇個收費先，睇下幾多先。係咯。大概咁嘅價錢。係啦。係啦。唔係大概，係直頭啊！直頭呢個價錢。係啦。已經唔使加人。係喎。係啊，唔使加啊。喂，但係有 service 啲又 OK 喎，真係唔錯。係啊。但係啲牛樣就幾靚啦，一陣間都係滾咗再食。所以拉後少少，將啲嘢食喺中間啦。嗱咧就發覺咧，原來呢個魚皮咧就唔係我嚟打邊爐嘅，係大家嚟當口立汁食嘅啫。都可以打。未滾啊！暖㗎啦都。好趕時間喎，因為呢個師兄。咩先我撚趕時間。唉。阿豪。你點樣嗌自己先得㗎？啊，真係喎！嗰啲湯係本身冇乜味，係食到個底料嗰陣味多過有雞湯味。跌鳩咗算數。用筷子夾嗰啲餃放咗埋一齊咁嘅。未滾啊嘛。放落一齊滾。哦，得，誒，你嚟。好，拍埋佢。咁有啲嘢咧就會落咗先嘅。你最知識嗰啲咩豬大腸啦，咁啊等佢放咗啲落去，索味先。腸嘅食過先啦，再諗啦。喂，如果嗌開波，嗌脆鯇片啦，唔該。喂，第二轉我想嗌粉絲啊！我每次打邊爐臨尾一定係嗌粉。嗰啲係護絲又冇喎。粉絲有護絲。有護絲，但我會比較係啦，我見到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你而家喺香港度邊度食到有膏嘅鵝腸啊？哇！我點解會過嚟食？即因為呢度有嘅啫嘛。啲料係特別好喎，即係以呢個價錢係喎，有膏鵝腸，出邊嗰啲全部都冇嘅。唔係出面如果係呢啲咁嘅質素嘅料咧，通常都逐碟計嘅。俾錢啦，唔該。係啊，逐碟計嘅，通常都係。買啲餃先。尤其是我喺尖沙咀翻工嗰啲咧，頂咗黐線嘅。嗰啲你任食嗰啲，你真係入唔到口㗎。任食即係你次次去嗰啲地方，一食嗰啲任食不如唔好食喎。嗰啲任食嘅打邊爐咧， 100蚊嗰啲啊？你食完係啊，你食完第一啖咧，你即刻攞一樣嘢，我不如自己去街市買。嗱，呢個係蝦滑同墨魚滑，咁啊，不如你自己試下感受下究竟佢呢個蝦滑係點樣。翹先，
睇嚟先。你自己試一試個蝦，我覺得我攞起上即刻哇吞落個口。係咪咧？呢個墨魚滑嚟㗎嗱。哇！頂啊！張住嘅喎。係啊，墨魚滑呢個就。喂，一嚿先即刻擺落個口度。好啲喎。口度。佢打膠打得好。落少少嗱，飲少少湯跟住先滗落去，如果唔係黐實。係啊，佢打膠打得好痕喎。跟住試下個蝦啦。喂，唔係真係見到仲係有蝦㗎大佬。一粒粒㗎真係，你見到？但係佢打膠佢打得好似一劈，即係嗰個打膠嗰個打膠啊！打膠嗰個漿啊，一結啊，我真係絕手喎。係啊。喂，好嘢真係唔知啊！擔嚟嘅咩？唔介意啊！你唔知係個蝦膠？未必報到呢啲鋪頭都有得入食啫。咩啊？如果你唔熟路，你冇經過都唔知。喂，咁呢個節目就係為咗咁嘅啫嘛。咪就係為咗咁咯。係啊，因為呢間嘢唔係阿豪講，我都唔知有。呢個好技術。喂，唔係點做呢行啊，老友？你估學你咩啊？喂，但我驚以後咧，我驚下個禮拜咧，唔係下個禮拜，下次再嚟咧，佢兩個今次食完呢真係咁好咧，下次咧佢哋兩個會唔見樣，但係又有把聲，然後同大家講我係主持，所以唔使見樣。咁就影揾一條友嚟影咗佢啦。唔該，叫依樂啊！等佢先，可能吹到未夠熱。係啊，吹住佢。犀㗎！滾啊！食啊！試邊樣先？試邊樣先？唔係喎，有啲落咗啲食得㗎咯喎。落咗啲豬大腸啊！喂，試嗰個墨魚試個話先，係咩？試個，仲有啲雞喺度嘅。有少少雞嘅。我哋攞啲雞先。好啦，財生我攞睇下撈到啲咩啦。撈住腸，試條腸先。OK，唔騷，有牙口 OK。個海基本上係唔食嘢，幫佢畢嘢嘅人喺度。但係而家咁多唔打邊爐都要食午餐肉嘅。哇！擺午餐就雪，到最後到最臨嘅時候索晒味，嗰個午餐咁正。正。而家有好多人中意食午餐肉嘅喎。你出得嚟食嘢就唔好食啲屋企有得食㗎。正常係嘅。不過係先。喂，大家應該試咗個牛啊！根本係一個冇皮蝦餃，根本係冇皮蝦餃啲蝦滑係，黃黃，控埋嚟個 cam 度。我啲皮餃好味嗰啲啊！係啊，真係見到仲有隻蝦喺入邊。咬到爽嘅已經好啊！唔食咁熟嘅，啲蝦滑咬落去即係唔係一劈嘅喎。你又食到啲蝦係爽嘅喎。喂，點啊？食咗牛肉嗰個？牛肉點啊？咩感覺？我諗住你話要飲啤酒，我就攞得落去。唔出聲啦已經。好專心啊！而家人食嘢啊。係啊。死啦！咁又點叫你出嚟食嘢啊？講都唔講嘅，唉，自己嚟。不過要啲時間喎。主持人都係講啊，嘉賓唔講。你老闆咧，真係呢啲真係朋友真係好曬。唉，我嚟，你個個都唔講我講。你老闆。我食咗啦。感覺如何？我真係食緊牛肉咯，即係牛肉，唔係肥牛係。係，我係食緊牛肉。牛肉唔係你嚇，牛肉嚟嘅。比我想象中冇埋，咪滑係滑咁咯，係牛肉咯，韌咯，係啊牛肉嗰啲味，少少韌，但係正常我覺得。牛個心態會食得舒服。係啊，
但係如果你好似個食牛肉嘅身體，你贏佢啦。你以前咧有啲咪賣啲咩手切牛肉嘅，咪都係咁嘅啫嘛。如果嗰啲味咧就好好啊。OK，即係你唔係鬧魚皮餃咩？呢個油炸鬼要淥幾耐？我掉嗰嚿落去。我其實咧嗰嚿膠熟㗎，扁嗰嚿嚿膠硬就得㗎。嗰嚿蝦膠熟就得㗎。嗰啲蝦話好似係蝦話真啊！我落咗幾個咪魚攞少少。攪鬧先。唔係個蝦話頭先食落去係係夾都夾到。係啲蝦，喂！啲蝦話真係不啲，一陣間再你再不啲試下。係食到一隻蝦咁，爽喎係。啊咪話，呢個正常你會有驚喜啊！一屌起油豉嚟啊！嚇？起油豉嚟啊！彈硬唔彈？蝦餃啊！嗰個係蝦餃，冇皮蝦餃。個墨魚話係彈硬彈爽嘅。個蝦好好食，個蝦話好好食。我唔客氣啦，我食田雞啦。嗱，我老婆咧就唔食田雞嘅，所以我咧係冇乜機會食田雞。所以你有機會就好食啊！係啊，呢啲咪機會冇乜幾好啊！今次 Alpha 隻手瓜嘅，一嚿嚿肌肉紋喺晒度。炒到啲咩？炒粒薯。有咩？頭先有人炸鬼，起身攞。炸鬼，哇！好快熟，啲田雞變咗色已經。然之後我同埋咧，冇抌咗幾個。抌低呢度啦。喂，你有冇試過咧遇到啲人打邊爐咧，話一定要用公筷夾嘢㗎？屌你老母！你又冇食啊？唔係我以為你同佢講屌人一煲好冇啊？唔係啊！嗰時零幾年沙士嗰陣咧，呢快唔快熟嗰啲？嗰個膠熟得㗎。但係就講腍沙士嗰期咧，啲人咪話乜鳩都用公筷嘅。係啊。嗰陣時我就唔想打邊爐。你連出街食飯你都覺得煩。係啊。你洗筷子係打邊爐嘅樂趣嚟㗎嘛？搶嘢食係咯。趣嚟㗎。鬼你有冇食啊？嚟！唔該大佬。影先。嗱，啲油炸鬼喺度淋咗嘅，啲蝦膠啱啱熟，試下。因為啲唔係蝦膠嚟，白花膠。正常一隻蝦膠都冇出膠。OK。等下試下你個。有鵝腸有冇人落嘅？有啊，食幾多落幾多啊嘛，自己落㗎嘛。唔係啊，咁咪縮㗎。係落幾多即刻冇咗。係啊，冇啊。好快嘅呢啲鵝腸就。一縮就好食啦。唔係好多人都以為咧打邊爐係唔使點要技巧嘅，淥嘢係啊，淥落去少少先。OK。鵝腸又係平時同我老婆冇機會食嘅，我老婆食啦，食啊，好似入冊咁樣樣。試下先。哇！
我食過最好食嘅。你都唔知幾耐未食過新鮮鵝肚嚟㗎？好味，好味，我想問你辣椒豉油都好正。好味。有一個啱啱啊！而家咧，一外搶場個中央圖咧，佢搶全部冇晒膏啊，全部裝一隻嘅，係啊白色嗰啲。佢刮晒啊！真啲皮糕，唔好嚟，呢個係食落去係有啲油分咧，你好香，咬落去爽嘅，但係唔韌嘅，同埋好快食得。最重要嗰樣嘢係一碌搞掂。佢試一試佢搞頭先係 Randy 冇完啊，即係魚皮餃，你係爭啲講頭嘅。係啊。幾多個人仔？兩個可樂。牛肉呢家嘢咧，一落咧就要流嘅。我要兩個。係。係啊，牛肉就真係唔好。我通常咧有呢咧就攞住個呢喺度量，一係咧就夾住唔好放，死都唔好放，一變色就扯上嚟。不過呢個有啲難度，因為呢個比較厚身啲。一來咧，有食好食啦嚇，你都安心上路喎。安心上路啦，冇得食噶啦。Sorry 啊，老婆。他面前選一條嘅，拉埋雞翅啊！雞翅好煩㗎。雞翅我又唔食喎。雞翅唔食啊？唔使啊！有啲似咩咧？有啲似啲粉腸，但係咧入面有好多水咧，可以辣出條脷。我等咗幾嚿牛柳粒落去，但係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嚿嘅喂。啊，講啲啊！我自出娘胎都未食過田雞啊！我知點解，係啊，真係未食過。咁你而家食咗啦，破咗戒咯唔係，我冇所謂，我總嗰陣試一次，但係試完之後知明點解佢叫田雞。雞味都味㗎嘛，真係好似雞味。係啊。但係佢滑過雞喎。佢滑過雞。佢真係滑過雞。佢質感似魚，但係啲味咬落係似雞。咁冇㗎，你啲咩啊？叫咩啊？食個狗啫。未喎，呢啲嘢我唔食嘅喎。狗就唔好啦。唔係，你需知道咧，當你一個屋企咧，細個嘅屋企有一個阿媽兩個家姐，兩個都怕核突嘢嘅。跟住然後你屋企而家個老婆咧，就係中意啲藝術嘢嘅，又係唔中意啲核突嘢，所以我係無緣見到田雞啲味嘢嘅。所以我哋自我為你帶嚟都忍受嘅。其實佢都係在公在私都為自己嘅，我同你講。喂，份出嚟係我講得份 cover 都講咗㗎，我擺嗰張海報講咗㗎，呢個係一個以節目為名，自己有朋友食嘢吹水嘅節目嚟㗎嘛。晨早講咗㗎啦。我真係好啦。蝦正真係好正，超級正，人參大平，湯多半啦，係有排熟啊，驚咯。太過咧，大家唔好咁啱。係啊。即係唔好見到啲嘢質素幾好咧，就諗住一碟幾錢啊？係任食價再提翻大家。我再睇一睇，係任食嘅可以再寫過嘅。芫茜，我攞芫多。唔係，臨尾想嗌粉絲添。通常啲人臨尾索湯咧用山根，但係我都用粉絲。粉絲正，係啊。喂，哇，犀利！真係半生熟啊，外半生入面熟，嚟你先都爆，好好味，冇問題。上半住生，下半住熟就得咯。哇，咁型！半生熟啊嘛。下次試啲日本嘅喎，要真係要。日本太貴啦。日本嘢唔係日本嘢又衰嘅，參差。不過我聽聞啊，日本嘢就算參差極咧，都唔爭好遠。喺邊啲咯？你試下元氣同埋你去紅磡嗰邊食爭幾遠？其實冇嗰樣嘢嚟嘅，元氣嗰啲係都唔係日本嘢嚟㗎。
香港嘢。大陸嘢。即係都唔知有幾多呢啲咁樣嘅刺身料好多都係大陸嘅。係啊，而家連鰻魚啊好多時都係大陸。大陸養殖嘛而家。你信得過咪得咯？你信唔過咧？熟嘅你咪 OK 嘅。沙西米就冇啦，我都驚。啊唔係喎，佢 sushi 都係熟嘅 ，sushi 都係熟嘅。佢 sushi 嗰啲都係熟噶嘛。唔知咯，但係好多嘢都大嚟㗎。係啊。啊！你哋係唔買？啊！我發覺樣嘢，我哋呢個煲咧冇叫啲咩豉油蒜頭嗰啲喎，唔使喎。你食咩？你個需要？唔使喎 ，OK 喎，靠個湯味啊，又唔會覺得好寡喎。好啦，第二公式大家要咩啊？粉絲嚟未啊？大家要2輪公式定有3輪公式啊？我諗佢2輪都夠皮。要我一輪咧，有啲咩未食過啊？粉絲啊！你推介下。今次你推介呢個。嗱，我信你第一次我掟牛五叉落去睇下咩料。不過要去到好厚先好食到嘅。慢慢落。哇！爭啲唔記得係呢個，不過因為要等啲時間呢啲嘢。唔該你，加少少得㗎。少少得啦，唔好多。由於頭先咧係唔記得撳掣，而家嚟多次。啲菜真係啱啱轉，啲葉轉綠色你就好拿上嚟，爽嘅。唔好意思。係啊，陣間買一條就夠啦。唔該晒你啊！我哋自行漏單。自行加單啊！啊，食咗咁耐先話佢原來唔記得加一段。啊，好味啊啲嘢真係，好好食。放心，我哋會周圍話啲朋友聽，全香港嘅。哎呀，下一句唔記得問，如果係再嚟，有冇 discount？我啲粉絲，因為啱啱食咗，我唔記得開機，俾你睇翻，錯晒味，好鬼好食。大家喺食到飽飽滯滯，唔想講嘢呢嘢。死啊！阿爸，你今晚好似翻通宵。我哋今晚翻去繼續打機啊！又係咯，你有冇份啊？你會唔會翻下工突然間？哇係！哇係薯片嚟嘅喎，望望先。薯片嚟㗎，咁 L 大塊，咁乸肥嘅喂。其實我都係見到人哋隔離咧嗌咗個黑條，我先醒我冇嗌，同埋我覺得咁靚，不如試下嗌下。係啊，唔係多添啊。係咯，一人幾片，一人一片到啫嘛。兩片。嗱，好肥，超級肥。啊！大佬任食嘅喎，佢講緊係任食嘅質素。任食質素啊！任食嘅質素係。哦，頂你咯！明輝蝦片嚟嘅呢塊，但係豬肉使唔使淥熟啲？定係好似淥喺邊色都得咧？其實咧，日本就真係蝦片咧，你去薄咧，你其實你兩邊熟咧，其實都得嘅。但係如果大家怕咧，就需要熟啲嘅。係啊，淥翻熟少少，有得揞盡。好啦，啊，望一望先。
都唔係冇乜點縮過啦，先講係啊，好大塊同埋都係蝦片咁嘅樣，哇！酸埋嚟真係，啊屌！好啦，我默氣啦，食啦。咩環境？有咬口嘅，個味好濃，但係又唔係好肥喎。有啲我點解上女版出嚟呢個味？呢個狗味。呢個好過肥，佢又唔係好肥喎，都未有肥牛喎。嗰個係牛肉，牛肉唔好意思啊。係嗰個係薄切牛肉，嗰個都唔薄啦，嗰塊牛肉。因為佢斬邊個嚟講叫厚啊。係啊。我自己試下先，係非常之唔錯，係可以解釋嘅。爽啊！我哋已經冇咩調味，冇條味，我哋個湯都佢都七七八八啦，都清楚地。佢夠暈啊！佢啲肥瘦夠暈啊！食落去咧，同埋佢可能豬肉個特性咧，因為爽少少。呢個推介，呢個都推介。個豬肉味濃。我諗啊，你出邊就咁買呢個咁樣嘅豬，即係黑團慶，我都188啦。係啊，抵食，真係抵食，冇得彈。係食咗好多嘢，每樣試少少都正。係啊，所以麻打邊度真係要好多人一齊食，又好玩啲。如果唔係你嗌一碟都收皮。係啊。食夠晒。我哋呢一集出咗之後，阿 Kenny 嗰啲會流晒口水啊！下次帶我嚟啊！不如咁啊，下次藍天過嚟呢度做節目啦。crossover 一路食一路打籃球。立邦先生啲球咧都係。咩啦？笑靚仔。咁咪好咯，咁咪好咯，即係到時你哋想講粗口啊，講啊樣。講嗰啲嘢喎。我即係聽到人哋講粗口，我會唔舒服，我會發燒嘅。會嘔㗎。係啊！我嗰時聽到人哋講，讀書時候講得佢撲街啫。黐線啫！我而家即刻已經有啲唔舒服，想反胃啊！我幾驚你話聽到話嗌撲街，跟住有 B B。係撲街有 B B 啊！撲街啊！有 B B 啊！點啊咁多位飲飽食醉未啊？好，計數幾錢啊？呢度即埋單係唔該埋單。好啦，另外呢個節目嘅好處就係咧，嗱啲嘢幾抵食咧，我哋講係冇用嘅，一陣間影張單俾你睇，睇下幾錢。嗱，講真，我真係帶咗2嚿水，2嚿半啦，2嚿半喺身啫。嚇！因為之前咧，豪講到咪188一位，嗱，有乜事啊？豪你包底啦！180睇啊！童叟無欺啊！嗱呢個啊，嗱記住個地址啦，784咁咪4條友即係等先188加8啦。188加8，係咯，188加188加8咪196。196，196。係我先，一人找4蚊，一人找4蚊，睇下有冇3蚊散，好似有喎，好似有咁多散紙。我有散紙喎，我找俾你仲好啦，屌！你幾多錢賺？嚟，捉過嚟，4蚊。過嚟先。係真係你呢個均真嘅嚇。嗱，第二個4蚊，邊個接？派片啊！派片。呢4蚊嗱，唔見咗唔該曬啊！翻嚟㗎。去廁所啊！200蚊唔使4位，仲加咗餸添，仲想點？好唔該。
OK。哇，仲有盒紙巾臨尾俾你抹埋嘴。好，多謝你。仲可以扮豪下俾我6蚊貼士。哇！唔食雞煲仲可以有其他煲㗎。仲有啲咩煲咧？嗱，呢張嘢核突啲啊，就照影啊！有咩咧？雞煲、粟米雜菌煲，你食齋啊！花雕雞煲我最愛。粟米豬骨煲，普通打邊爐嗰啲啦，跟住就嗰啲。啊，正！嚟啊！哦，好，咁啊搞掂，出去啦。哦，唔該。好啦，咁啊，翻去啦。嗰檔咧，佢就係嗰個阿公君園嗰檔嘢。哦，好啦，嚇。喂，點啊？點啊，兩位嘉賓？兩位老細。係啦。今日有冇 OK？有水底啤係嘛？呢兩嚿。係啦。有冇啲咩推介俾我哋啲聽眾啊？或者觀眾？有冇嘢要屌啊？不如睇下有冇嘢要屌咧？而家行開咗。冇。屌啊！性價比 OK。好 OK。喂，阿豪有啲咩覺得要推介咧？呢間嘢？呢間嘢其實即係頭先個雞煲係真係好食嘅，咁跟住嗰個響嚟啦，大家 OK 啊。牛肉今日可能爭少少，因為佢係成日都有時嗰啲牛肉頂唔撚順。牛肉有啲韌。講真，其實如果你淨係食牛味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反而嗰個一口牛粒係我覺得 OK 嘅。係。跟住仲有嗰個最後嗰個追加團肉啦，大家。追加團肉啦。仲有其實我好中意食田雞，嗰個田雞真係好好食。得啦，我食咗啦，我有食啦。最好食一定係講緊個午餐肉啊嘛，係咪？午餐肉啦，仲有嘅。喂，留一把遮你邊個？係邊個留一把遮啊？我中意個蝦咯，蝦滑係 OK。蝦滑墨魚。蝦滑墨魚滑又係好食，一定要試。同埋最後嗰黑團肉又係講一次，好緊要講多次，個黑團肉真係好好食。好緊要嘅要講3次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都跟住行4條街直行咧，就去長沙灣地鐵站。其實行咧頭先冇講到，而家講翻喺長沙灣地鐵站 A2 出口，一直行落嚟4條。一直行落嚟4條街。0度就向右手邊轉入嚟。係啦，咁就自己揾啦。自己揾啦 ，Google Map 咁簡單。係啦，咁啊嗱，今次我哋食完嘢咯。喂，但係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嘢排咗喺後面。係啊，好忙啊！嗰啲咩肉骨茶啊，咩有冇咩性價比 OK 嘅壽司鋪啊？係啊，所以好多啦，所以邊個想知有咩好嘢食咧，就留意我哋遲啲嘅 YouTube 片嚇。如果邊個想同我哋一齊食咧，就請我哋食。係啦，請我哋食最好添啦，最好攞埋部機。咦係喎，我叫阿蘭椒佢都得喎。咁啊，嗰啲就可以。睇下遲啲咩方法，應該有方法嘅，遲啲應該會開個 Facebook group 嘅，咁啊大家交流下啦。好啦，仲有咩？冇啊，咪睇下大家有咩好推介，我哋你都冒死去試一試咯。係咯，因為我哋即係嗰啲乜鬼嘢死啦！嗰間有咩名將？名將呢啲請晒朵就唔使噶啦，你就唔去試噶啦。再唔係，如果你真係想我哋去試嘅，你陪我哋一齊去。係啦，但係要見樣喎。啊，老老實實。我仲要係食嗰個咁嘅紅豆壽司喎，你講到明啊？嚇，紅豆滾南卷。好啦，點都好啦，嗱，今次就節目係咁先，咁啊，下次睇下有俾人繼續食好嘢，係咁，拜拜。